好嘢，今日出發啦，又係送貨日。送貨你話辛苦嘅話，就比 Uber Eats辛苦少少啦。錢就揾多少少，不過都辛苦嘅。上個禮拜啊，唔好彩走咗去市區排，你知市區最旺嗰幾條街，即係等於你香港德輔道中啊，根本車係停唔到，要揾個 loading zone，又要行成100-200米先去到座大廈，跟住啲大廈又即係叫咩啊？門高馬大咁樣，又話唔俾你入啊！你送唔到貨，最後係要拎翻啲貨翻個倉，嘥時間，收4個鐘錢啊，要早6個鐘真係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就去好近啦，咁啊希望快啲完成啦。不過俾我貨又多嘅，係比琴日多咯。咁啊講下喺呢度講下小朋友教育啦。咁我小朋友係啲SEN兒童啦，SEN就 SEN 啦，特殊需要咁樣。咁佢2歲半就確診咗有自閉嘅咁樣。咁我覺得佢好正常，就算今時今日我都覺得佢好正常。做一個好聰明嘅小朋友，對啲數字啊、邏輯性嗰啲即係玩手機嗰啲真係，即係好似 Candy Crush 嗰啲玩得幾鬼勁咁樣係。不過勁係冇用嘅，你又唔識同人溝通咁樣。咁喺呢度咧，即係政府就有資助嘅，咁呢度叫 NDIS 啦。咁 NDIS 就係 for 啲有需要嗰啲叫 disability 啦、傷殘啦，係傷殘津貼啦咁講。就傷殘津貼就好廣泛嘅，你乜都可以都申請嘅，不過睇批唔批咁樣。咁我又批咗，大概1個禮拜可以上2堂免費嘅治療啦。咁大概220蚊一次。咁其實好似揼骨咁樣，你要俾成個鐘頭錢，其實俾1.08個鐘頭錢，就服務得嗰45分鐘咁樣。佢話其他時間做 paperwork 喎，咁我唔知做啲咩 paperwork 啦。當然呢啲係政府錢，我又冇話去深究咁樣，冇搞錯啊！係啊，即係收咁貴咁樣。咁同香港比，香港之前我哋都入過啲。即係等咗好耐嗰啲特殊學校，就等咗好耐。即係如果1年前嘅話，我哋都未必過嚟嘅。咁去到已經過咗嚟先話批我哋去，仲要去到間學校日日坐個幾2個鐘頭車，咁其實都辛苦嘅，所以就都係喺呢邊啦。係咁之前有批過啲叫早教，咁都係咁上下啦。一個月有7堂8堂咁樣。但係唔係全部都治療嚟嘅，有部分係治療啦。咁呢度就慳咗啲成本啦。因為香港做治療都揾開嗰間都差唔多900蚊1個鐘咁樣。咁1個鐘就係又係9個字啦，又係同呢度一鬼樣，又係做9個字咁樣。咁除咗即係讀幼稚園咁樣，我可以讀正常幼稚園嘅咁樣。不過對正常幼稚園又即係話佢可能冇咁合群啦咁樣咯，係咁都 OK 嘅，佢哋都收嘅咁樣。不過呢度唔知係咪啲金菠蘿啦，係即係好難入到幼稚園咯。即係佢未必因為佢係特殊兒童唔收佢，而真係冇位嘅咁樣。咁所以佢個仔咪讀幾間學校咁我係要即係送佢翻學啦。如果搭 Uber 咁樣一程，就算好近1公里都要收10蚊澳紙咁樣，不如我賺啦。平時都係我車佢翻學放學咁樣啦，係咁所以做 Uber 又好，做呢個亞馬遜又好，都係攝時間，送完佢翻學，咪賺下啲錢。都唔使話我居喺屋企睇電視睇片咁樣，可以喺度做下嘢咁樣。咁我計過咁樣打散工1個月大概賺翻15000蚊港紙到啦，有時多就去到2萬咁睇做幾鐘啦。咁我一般都係一個
禮拜做20個鐘到30個鐘之間啦，係做得多咪人工高啲咯，係做得少人工少啲啦。一做咁多咁樣，咁交稅就一樣交翻多啲啫，係。咁呢個稅率高嘅咁樣，比香港高啦，絕對係。咁呢個免稅額得18,000澳紙啫，所以你做18,000係唔使交稅嘅，多過18,000先開始要交稅咁樣。咁18,000一年就好少啦，即係連香港差唔多10萬蚊港紙都冇咁樣。咁香港好似個免稅額都唔止10萬啦，我記得係好似都10零萬，你仲有啲其他小朋友免稅額啊、卡啦，其實仲多嘅。咁佢呢度第一個稅階已經20%，即係你超過18,000以上，你要交20%稅嘅喎。咁好似又係，好似到3萬零就又要交第二個稅階嘅咯，就唔係20個嘅咯，係30個咁樣。所以諗下好容易去到40% 咁樣。咁咪就住嚟做咯。即係如果一年收入同埋呢度收入連嗰啲銀行利息都計嘅喎，銀行利息都係要交稅嘅喎，計埋你收入嘅喎。香港唔理你啊，邊會問你你有幾錢利息啊咁樣？呢度連利息股息乜息都要計嘅，總之所有收入都要計嘅，海外收入都要計嘅咁樣。所以萬稅咯，就係因為萬稅先有咁嘅福利啦。個仔可以差唔多叫免費讀書啦。咁佢讀幼稚園嗰度又因為人工唔高，咁而家都係報，即係實際上都唔高啦。做爸揾得幾多錢啦？係都講過啦，都係15,000蚊港紙一個月到。咁當然係 part time 都有15,000蚊港紙一個月，咁都算唔錯嘅。咁但係你15,000蚊你就要減油費喎，油費你預15% 到啦，大概15% 到啦。因為我依家大車，咁大車又可以做亞馬遜有啲着數嘅，係咁可以攞多啲貨。咁做6個鐘有180蚊，係。咁除翻有錢都160蚊啦，差唔多160蚊啦。咁睇邊個區啦，有啲區近啲可能再慳啲咁樣咯。咁幼稚園嗰度一批咗係一個禮拜有50個鐘係政府贊助嘅，咁政府贊助90%，即係我俾1成。咁同呢度幼稚園其實超貴㗎，我覺得仲貴過香港讀大學。呢度即係跟正價就140幾蚊一日。咁幼稚園仲要分有啲8個鐘，有啲係10個鐘嘅。咁10個鐘就受歡迎啲，因為啲父母就送咗個細路仔翻學校翻工，一放工啫就9秒9咁翻嚟接翻個細路仔咁樣。如果你8個鐘根本就翻工係唔得嘅咁樣。咁但係都係平20蚊到啦，8個鐘係120蚊到啦，係。即係咁，所以成本好似香港咁樣，香港有學券咁樣，讀半日就唔使錢，讀全日就要錢咁樣咯，係。咁都係讀全日都係，我記得嗰陣讀都係2000零蚊港紙一個月。咁而家我即係84蚊，俾1折咪14蚊咯，係。爭啲 miss 咗條路添嘅係。有時我好怕導航，因為導航呢度幾條 link 咁樣，每條 link 都好似好接近咁樣，佢又冇講到話最左嗰條有陣時有，有陣時冇，一個 app 啦，有啲 app 就好啲啦。我都係用Google App 多啲啊 ，Google App 好似都係最準咯。但係其實就 Waze 就香港少啲用啦，係，但係 Waze 其實就會話俾你有冇超速啊咁樣，因為呢度抄牌都好 Q 勁㗎嘛，貴到七彩咁樣。我都唔想抄牌啦，抄埋即係賺埋都蝕三俾佢，可能都冇得扣稅添。抄牌嗰啲係咪冇㗎嘛？你自己攞嚟嘅。今日呢個送貨距離超近已經差唔多送第一單啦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啦。或者可能聽日都會送貨咁聽日再講多啲呢度嘅生活啦咁樣。今日即係天氣都唔錯咁樣，
琴日啊半夜落大雨，搞到屋企啊停咗電咁樣，希望好快啲電啊恢復翻啦。